好嘛？唔知啊，又翻嚟。咁今日大家應該睇過條片，就係我開個新 channel 啦。咁就係 Sonic the Hedgehog 715啦。咁即係715，即係我生日嘅日期啦。咁咧，我唔想介紹咁多咧。咁今日我就嚟跑步啦。咁跑步咁梗係錄影一下啦，係咪先？咁係啦，咁講得冇錯啦。喂，咁啱嘅，好。Hello， 大家好。Hello， 大家好。咁係啦，咁係啦，咁當然 Gary 又翻嚟啦。咁就係。張子又翻嚟啦 ，Super Mario 跟 forget subscribe。講呢句嘥鬼氣。咁講下笑啫。咁係啦，咁我哋今日去到唔知呢度乜水嘅地方咧。呢度咧係淺草灣。淺草灣你個頭，淺水灣啊！淺草灣啊！淺水灣啊！唔係淺水灣。我中意講淺水灣，係咪俾？講笑啫，咁呢個係淺水灣啊，係唔係？剪草灣啊！剪草灣啊！剪草灣成日剪草灣，咁係啦，咁我哋喺呢個地方跑步啦，咁咁我哋今日就 part 1拍到咁多先。黐線，50幾秒咋？分22啊！玩嘢啊！咁好啦，唔好理佢講咩，佢嗰啲玩嘢。嗱，我哋 part 2咧就會話俾你聽。我哋 part 2係會即係我係錄影成個，即係我哋跑嗰陣時嗰個嘅場地係點啦。咁有陣時我哋會交換嗰個 camera。嗱，交換 camera 咧，我諗就係應該起碼都要2 part 交換 camera。一個就係part 1就係我啦，第二個 part 咧就係張子謙啦。第二個 part 係你，第三個 part 我。咩呢個 part 1已經？咁你要 OK 算啦，唔緊要。唉，佢點嘅？咁係啦 ，part 1咧就係我啦，咁 part 2咧就係張子謙，即係 part 1咧係會我錄阿張子謙跑 ，part 2咧就係張子謙去錄我跑，即係好明顯咧。其實 part 1咧係張子謙係要前我嘅，咁 part 2咧係要我前過張子謙嘅，咁係啦。咁今日 part 1係咁多先，咁好啦。subscribe 個 channel，like 嗰啲片，咁今日係咁多，拜拜。